我哋好似去一個即跟住食道嘅旅程去研究一下啦，以後啦，係由今集開始係咪大哥？係食道任中橫咁嘅樣，其實理論上唔係，實際上都係噶啦。由我哋個口個牙將第一啖食物咬碎，一路通過個食道落去胃，然後個胃掕去肝啊、膽啊，去到大腸啊、小腸啊，跟住就係再排泄翻出嚟，都叫做一個消化嘅過程噶嘛。係，成個過程都幾多程序嘅喎。係啊。咁所以成日話消化唔好啲嘢咧，就唔好食咁多啦，咁樣嚇。所以嗱變咗咧就嗱由口到喉到個胃肝也好，每一個地方出現問題，嗰個人咧都其實咧係會有一啲病症嘅出現嘅。咁由今集開始咧，我哋真係啦，即係帶領各位呢個聽眾由個口進入我哋個消化系統，睇下每一個部位其實出現啲咩問題，呢啲問題點樣影響我哋個消化。冇錯，咁我哋好多謝咧，就香港口腔頜面外科醫生協會咧，就同我哋一齊合作去做呢一啲嘅即係食道任中橫呢個特輯嘅。冇錯。咁今日咧就係第一次咧就上嚟嘅咧就係李建文醫生嘅，李醫生你好。大家好，前輩兄你好。係你好。大家好。喂，李醫生上嚟俾我哋嘅見面禮咧，就係一個骷髏骨頭啊！真係多謝你啊，李醫生。咁但係其實咧點解咧，我又覺得有啲實物係真係好啲嘅。原來呢個骷髏骨頭睇清楚啲咧，係倒及牙嘅噃。係。倒及牙原來都好影響我哋食嘢嘅方面嘅喎。冇錯啊！阿李醫生嗱，就請教一下你啦。其實嗰個倒及牙，唔係我哋不如界定一下，其實你哋係咪你哋嗰科接唔接受一個名叫倒及牙先，還是有第二個名先？咁我哋都接受呢個名嘅，其實都好即係中國人嚟講，倒及牙都好明白係咩情況啦。即係下邊嘅骨嘅牙齒咧就出嚟咁嘅情況。係。咁首先或者有啲介紹下咧，香港口腔頜面外科呢個即係醫生協會係一個咩嘅組織嚟嘅咧嚇？其實我哋呢班專科醫生咧都係牙科醫生嚟嘅。係。咁呢個口腔頜面外科咧就係牙科醫學裏邊一個歷史好耐嘅一個專科。咁其實我哋嘅工作範圍咧都係包括一啲顏面方面嘅手術啦、口腔手術啊咁樣啦。其實我諗聽得最多可能就講緊智慧牙手術或者係植牙手術啦。明白。其實我哋亦都做其他嘅病理嘅手術嘅。係。都係做顎骨矯形手術都會有，其實其中一樣嘢啦。嗱，顎骨唔好，又或者所謂個倒及牙，其實影響到我哋嚼嘢，佢點樣影響我哋嚼嘢嘅咧？啊，李醫生。咁頭先邵大哥頭先都講啦，即係消化由口腔開始，第一樣嘢我哋要咀嚼啲食物，啲牙要夾得埋，上下牙夾得到，先可以將呢啲食物磨爛啦。咁頭先我哋講倒及牙情況，即係個下牙出咗嚟，咁得好少牙接觸到嘅話咧，咁個咀嚼就其實嗰個功能就差咗嘅。係，但係其實我哋覺得都好似都係咬到嘢嘅，不過就咬得唔係咁完全咁解啫，係咪啊？冇咁好啦嚇，有時你變咗好多時咬唔爛嘢就吞咗肚啊咁樣嚇，咁係冇問題。其他譬如話 OK， 當然我哋棚牙或者我哋嘅嘴，除咗食嘢之外，仲要講嘢啊，或者進行呢一個即係接吻啊咁樣要做。咁嗱，呢個倒及牙，即係而家叫做拉遠少少講，其實倒及牙會令到正話嗰啲動作會做成點嘅咧？講嘢啊，會即係點樣講法嘅咧？會嗱，倒及牙咧嗱，講食嘢啊，首先嗰個門牙根本就接觸唔到嘅，除咗食條面咁樣咧，你可能切唔斷條面嘅。另外，譬如我哋講嘢發音啲某個譬如 S 音，你啲牙要掂埋先至發到出嚟嘅。咁嗰啲病人如果有倒及牙嘅話，佢就發唔到啲音，佢用咗一條脷去封咗個前面嗰個位發音，變咗嗰個音就唔準啊咁樣。另一方面，佢成日去用嗰啲特別嘅位置去就嗰啲牙咧，影響到牙膠，亦都可能個壓力好大。咁長期嚟講咧，長年累月嚟講咧，嗰個牙膠可能有啲退化，有牙膠痛嘅問題啦，肌肉痛嘅問題。不過係有時有啲嘢照唔到咧，你用嗰個力都好緊要，即係即係你要其他嘢幫翻佢啊嘛。係啦，咁但係如果倒及牙，我又諗起喂，牙醫你咪可以矯正咯，箍牙都可以將下底個棚牙收翻入去啲咁咪得咯，係嘛？陳美娟你講得啱嘅。倒及牙其實係即係見到嗰個牙出咗嚟啦，咁其實好多原因嘅，可以係牙槽骨嘅問題啦。亦都係顎骨嘅問題嘅，因為唔同部分，亦都係睇啲牙本身嗰個排列嘅問題。咁唔同嘅原因，我哋有唔同方法去處理。有啲好係牙槽骨或者牙排列嘅問題咧，
可以用箍牙方法去處理。但係如果顎骨個問題，增生顎骨即係下顎骨太大啦，或者係個上顎骨太細啦，咁咧就用一個顎骨嘅矯形手術去矯正嘅。哇！一聽見話矯形咧，好驚啊！係咪啲大手術嚟㗎？好似類似講手術住啫嗱，我都想知道究竟，譬如話嗱，我哋成身嘅骨頭都係由我哋小朋友嘅時候開始慢慢形成㗎嘛。咁呢一個叫做可能下顎骨突出呢一樣嘢，係幾時開始會形成嘅咧？會唔會一出世嘅時候已經係咁樣，還是因為啲骨係慢慢長？會唔會佢原來有個小朋友佢3歲之後先至出現呢啲特徵都得嘅喎？咁你點睇法咧？咁其實咧呢個兔殼牙，譬如例如個牙問題啦、顎骨問題啦，大部分嚟講咧都係嗰個生長發育唔平衡嘅引致性嘅。咁小朋友一路大嘅時候，可能慢慢就形成咗呢個問題啦。但係我哋講緊如果矯正嘅話咧，一定係等翻嗰個小朋友嗰個發育完成咗，先至可以做嘅。即係講緊手術啦。因為如果我哋喺個發育完成之前做嘅話咧，佢可能繼續發育，咁變咗嗰個顎骨亦繼續生長，咁變咗嗰個效果就翻轉頭做唔到效果。即係幾多歲其實先至可以做得？即係話你不如講埋個小朋友佢嗰個即係顎骨佢會發展到幾多歲就會停咧？男仔同女仔有啲唔同嘅噃。係女仔咧，通常都係早熟少少。咁大概幾多歲咧就係幾 OK？通常嚟講緊16、17歲到啦，即係一般普遍嚟講。男仔會遲少少嚇，男仔大概係19歲啊、18歲啊咁。哇！咁咪有一輪可能佢3歲發現，咁佢食10年麵食唔到，哇！好慘嘅喎。就好少好嚴重嘅，如果小朋友即係一路大嘅時候，佢個骨一路大嘅時候咧，就可能越嚟越嚴重都唔定嚇。咁樣。OK， 去到某